你講。唔係你講咩？講拍緊啊。拍緊啊！係啊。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ROL 嘅 Minecraft Station。Minecraft Station。係啊。望住零件間屋俾人炸嘅嗰一刻，哇，好有趣啊！跟住頭先俾人炸咗之後就話 shit， 你冇咗個波，你唔對稱啊！幫你搞緊啊！你完全唔對稱啊！阿路比斯火焰關我叉事。點解你要懟？點解你要屌我咧？屌我冇用嘅喎。搞掂。Yes。唔係啊，都係唔對稱，唔好意思。Yes good。唔對稱啊！唔對稱啊！你望住上面啦。係。我哋好靜嚟㗎。拆晒呢個先。睇重新起局。啱喎，我起到啦！又拆做咩？我起到啦。望下我整到我間屋點？等嗰陣我整緊，幫零件處理緊呢個問題，得啦。望下。補翻個 block。喂。咩啊？似唔似鬼屋啊？鬼屋。好，我而家過嚟睇，我俾觀眾睇下。好笑。我又趕過嚟，我而家要兩頭頻撲啊！點解零件你間屋要起到咁遠啫？樣衰，因為樣衰。樣衰。遠離民，哇！遠離民居啊！各位觀眾，我間屋型呢？我費事有窿酸炸咗間屋。TNT。我點會炸你間屋啫？嚟，又係時候點燃聖火。喂，唔好啊！我炸你間屋啊！又係時候點燃聖火。點燃聖火，上面好危險啊！你行上去實黐住晒。啊！我俾黐住咗啊！點燃聖火啦！唔好啦。嗰個炸佢一間屋先。喂，嗰邊呢邊。零劍，零劍，由正門入啊！零劍。唔好炸。啊！又俾佢黏住咗啊！憤怒。喂，又唔好炸。零劍咧？冇炸。喂，做咩黐咗啲蜘蛛網喺我間屋度？黐咩蜘蛛網？黐乜？都炸咗落去喎。係啊，炸咗。我 feel 到你突然間有少少甩機嘅感覺。你而家有啲嘢燒咗去。喂，唔好啊。點火儀式。唔好啊。即刻。點火儀式。Yeah。又係時候起屋。啊！黐實咗啊！我果然係建築雲。建築雲還是建築雲？火。冇錯，就係建築雲。做咩啊？點聖火。呢個邊個？點燃聖火。我有核突哇！啊！我仲以為係遺 Cam on，哇！遺跡嚟嘅添，做咩啊你起嘅遺跡。哇！你間屋做咩着火？哇！好彩。喺邊度？哇！寫埋一啲唔知。玻璃都燒唔着。邊度啊？邊度？喂，你幫咗我燒啊！點解冇做都唔嘅？係我燒嘅。肯定係。螺旋。肯定係零劍燒。螺旋。因為頭先燒緊我啲嘢。螺旋。頂！邊個起㗎？哇！高塔啊！我嗰個高頭我發現咗好耐，我同你講。有個實況下。實況。我見到零件好慘咁，佢就挖緊。啊！你實況，哇！上面有好正嘅嘢嚟。啊！零劍行開，我幫你做啲嘢。你唔使炸啊 ！Yes good。點燃聖火。冇炸到嘅點解？因為我打走咗佢啦。我呢個材質包嘅打火機就好正，根本就係一個打火機。廢話。你哋嗰個係打火石嚟嘅，我根本就係一個打火機。打火機。我嗰陣時就係俾我嗰陣時睇水浪大大嘅材質包，即係唔係水浪大大嘅呢個起司生存，佢就係用呢個咁嘅材質包，然之後我就迷上咗佢嘅打火機。哇！着火！跑緊！咩事？啊！黐線！放水！佢隨時蔓延過嚟。水！轉！啊喂，已經燒着咗你間屋啦！冇事。就係尖叫㗎咯！我哋唔好派 TNT 啦。我今次唔會再用木起屋㗎。搞掂。哇！
搞掂，周圍放。用木器屋太危險。木係最好嘅材料嚟㗎。但係木你想改嘢要用石斧咯，用斧頭。得㗎，冇問題㗎。我唔想嘥嘢，我唔整斧頭。哇！着火 TNT！哇！個着火啊！唔好爆啊！天爆天㗎。佢着火喎。着火冇事㗎。着火唔會爆嘅咩？你要直接點佢先會爆。點佢先？喂，隔離仲有火啊！揾人處理下佢啦，好冇？哇！點火佢啊！哇！我力機，我俾啲火搞我力機。火好順喎。力機啊力機！冇乜嘢喎。哇！對面超強，對面強到咧。有冇事啊？冇事好型。你間屋應該冇事嗰個，遠離民居啦太。哇！隔離嗰棵樹。哇！邊個炸咗咁大個窿？喂，有鐵啊！有鐵。鐵關咩事啊？遲啲要生存㗎嘛。係啊，遲啲我哋呢個地圖會住到生存地。我留住啲鐵先喺度。哇！呢時戳 cheat 未到。今日我哋玩嘅就係戳 cheat 地圖。啲箭跌咗落去。跌咗落去咁開心。唔好玩箭，唔可以玩箭嘅。喂！又話唔可以玩箭嘅。我冇玩。我攞住神聖嘅火把去呢啲箭審判。我得緊打火機喎。哇！已經寫得好黑。我啲神聖嘅火把向你哋審判。哇！好型喎！哦！嚇死！你而家咪仲拍緊片㗎？係㗎。哦。好啦，咁我哋停咗先，我處理呢個問題啊，因為呢個着火縱火航魔喺度，呢度有兩個縱火航魔。哇！隔離有火啦，唉，唔好理。邊度有火？好，各位拜拜先，快啲兩個縱火。拜拜。